peanut butter. Channel surfing in the covers, dreaming of the leafy suburbs. I'll keep her in my kitchen cupboard. Through the summer we'll be lovers. I hope you know you're front runner. 今日係食嚟地府，今日嚟到呢一個 Bondi area 食個 brunch，然後就會去 Diamond Bay， 因為天氣真係超級好咯。嚟到 Bondi 呢個 Bobby's Corner Bondi 嘅 cafe， 超級靚。哇！有白眼嘅點解？係咯。咁大個。每次嚟都會食嘅 portion。有啊，有 portion 嚟食。食多啲。喺度明食。Public holiday 完全係人山人海，超級多人咯，把握夏天嘅尾巴。係想嚟好耐嘅 Diamond Bay 啊！呢個係啱啱 Bondi Beach 咧，揸車10分鐘就嚟到呢個懸崖邊，超靚啊！一望無際嘅海。點解叫 Diamond Bay？ 邊度似 Diamond？ 但係最出名係呢個懸崖。You jump, I jump。叫人撳。播咩咧？大家懸崖邊，超級清楚呢個位。探險記。好攰喎，係咯。哇！但下面好靚啊。但下面都好靚。最後就一個行咗去懸崖邊，但係下面嘅視野真係靚好多，不過都係位高人士小心嘅地方。呢邊嘅石就係我哋啱啱企嘅位置，過咗嚟對面，超級靚啊！呢個位冇人落嚟嘅 model 群眾。攀石上翻去都有個難度，點解唔行呢邊？行呢邊？好攰啊！好想食好食嘅，乜都想食。I used to roll my eyes, I just couldn't sympathize with cards and Valentine's Day and characters who said I confess I'm lactose intolerant. 夜晚就要嚟到遊客必嚟嘅 Opera House。今日係 public holiday 咯，所以都超級多人咯。我本身諗住夜晚會少人，喺山後面。佢哋依家話要呢個5星戰隊。Never thought I was sentimental, but I guess I always had the potential. I think I had a feeling from the start when you became the match to my spark. Good morning，我哋嚟到呢個 fish
Fish Market 啦，又係呢個旅客必嚟嘅景點。然後我哋嚟食個 brunch 之後咧，就出到去 Newcastle， 繼續我哋嘅 road trip。今日天氣都係超級好啊，同埋 Fish Market 係超級多獎，係海量多嘅獎。Fish Market 入邊嘅種類真係有超級多選擇，係你諗到嘅海鮮入邊都會有得買。不過公眾假期去呢，係真係好多人，周圍都好多人，特別係呢啲旅客景點。同埋嚟到澳洲一定要試最出名嘅生蠔，最後我哋係買咗2打生蠔食。今晚補補佢。專業。呢個係幾多人食？呢個係即係你嗰邊嘅先係人食一半咯，請埋嗰隻啦，你想？跟住我哋就由悉尼嘅市區揸車2個零鐘咧，就會去到 Newcastle。咁我哋今晚咧就會喺 Newcastle stay 一晚。坐咗2個鐘車，就到 Newcastle 啦，好靚啊個海。揾嘢啊！930米。超級好笑啦！啱啱我哋係要嚟燈塔，但係去到燈塔嘅對面，而家爭有半個鐘就嚟翻成個地方。就先買杯 afternoon coffee， 佢呢個喺架車仔上邊嘅 coffee shop。Newcastle 呢個沙灘超級多狗仔，人乾一隻狗，呢個嘢超得意。好靚啊呢度！但係究竟呢個 pathway 要行到幾時？其實我懷疑係兜個圈咯。喺邊？見唔到盡頭。係啊。呢個 Port of Newcastle Harbour 咧係以前好重要嘅港口，所以呢個燈塔咧係引領啲船隻入嚟港口啦，然後已經有150年嘅歷史㗎啦。終於見到盡頭啦！到達呢個世界嘅盡頭，真係一望無際嘅大海。日落時間，帶佢哋嚟睇呢個楚門的世界，有道門嘅景點。Newcastle 呢個位係有個 public 嘅 ocean bar 喺對住個海，超靚。應該係唔使錢，公共泳池咁樣樣，喺海邊，哇，好有 feel 喎其實。應該背對背嘛？背對背。係啊，應該背對背咁影一張。日落時間喺呢個位係有鏡面嘅效果。睇完嗰道門啊！可以走啊！完咗啦，道門喺度啊！你有冇睇到嗰道門啊？完咗啦，道門喺度啊，走得㗎。為大家介紹呢個楚門的世界電影嘅，勁細個咯。我以為好大，好大度。哇！今晚呢個Newcastle嘅 Airbnb 係荒山野嶺，勁恐怖啊！係呢個啊，真係好大啊！哇！咩衫？入面有
仲有一間喺呢邊。Good morning， 今日超好天。朝早望呢個係超級靚，超級大片草原嚟㗎。最後一日喺 Newcastle 啦，然後我哋 road trip 就遠返 Brisbane。朝早喺個樹林度起身。你喺樹林起身啊？荒廢嘅夢。咩荒廢啊？我要跳起。我哋依家嚟翻 Newcastle 嘅市區啦，嚟到呢一個 Charlie Town 嘅地方食個 lunch， 跟住就翻 Brisbane 嗰度，即係我哋最後一日 road trip 嘅行程。跟住我發現咧 Newcastle 比我想象中發達好多，因為佢係New South Wales 第2大城市啦，但係佢啲設施配套啊環境都好好。跟住我哋揸車呢一陣就會揸8個鐘由 Newcastle 去翻 Brisbane， 跟住就結束我哋嘅 road trip 㗎啦。時間真係過得勁快。沙丁包啊嘛，係咪你咪食炸兩？我炸兩係炸兩。酸蝦腸。依家停呢個位嘅，係都係一啲郊區嘅地方。我哋停都係大約2個鐘就停車唞一唞，然後就停喺啲油站唞下，就再出發去下個地方。下一站嚟到呢個 Coffs Harbour 入面呢個 Big Banana Fun Park， 佢係一個大型嘅遊樂場啦，然後係有海量嘅香蕉公仔賣。嚟到呢個 Big Banana 嚟睇呢個大蕉，算唔算景點？大蕉。咁大隻啊！最後返到 Queensland Area 之前呢，我哋就嚟到呢個 Tiredale 嘅油站度入油，仲要撞正日落時間，真係超級靚啊！揾到呢個 signage。哦。New South Wales 同埋 Queensland 咧係有1個鐘時差啦，所以我哋翻去嘅路程咧係突然之間會多咗1個鐘用咯，係有賺咗時間嘅感覺啊！係嚟到 Gold Coast 最後一餐嘅 Last Supper， 跟住就還車。我覺得我而家坐長途車已經免疫咗，瞓住覺就。咁揸長途車咧？